今日呢一味廣東人冬天嘅至愛，你哋同我講咗好耐，清湯羊，清湯羊，今日就做翻個清湯羊啊！清湯羊冇紅燒咁濃郁，而且咧佢有啖湯飲。嗱，呢啲係檸檬葉框，我哋都冇掉嘅，放喺度。咁今日咧買咗件羊腩啊，唔帶牌嘅純羊腩，但要買呢隻厚皮嘅，禾稈草淡過嘅。咁配備咗就係白蘿蔔、紅蘿蔔、馬蹄竹蔗，呢啲就我哋廣東人常用，因為怕佢係溫補啊。咁我配咗啲咁多肉粥，嗱呢啲白芷落少少啲碎柱，同埋一啲花甲肉乾嘅浸咗啦，果皮我哋廣東三寶，檸檬框、薑，咁有幾粒杞子，呢啲咧啱要切絲，同啲腐乳打溶咗之後，滲落腐乳面度，而點住嚟食。咁我哋先處理嚿羊肉啊。嗱，就咁燒咗鑊，唔使等佢滾唔滾，將塊皮放咗落底下，唔使理佢咁咪喐喐佢得噶啦。咁羊肉大家都知啊，最主要啲臊味來主嗰啲油，一路辣香塊皮啦，然後去咗啲油啦，原嚿煲咧就個型格靚啲咯。咁咧切嚿煲咧就快啲啦，只不過我覺得原嚿烚咗佢再切咧定咗型咧，啲大細件咧就清晰啲啦。而家就係咁用隻鑊嚟辣就得啦。嗱，辣到咁樣金色起色就得啦。白酒。放落去炸，好啦，將啲水倒落去，咁我哋定咗型，烚一烚啲羊先。我哋將啲薑放落去，喐喐佢，唔好黐底就得啦啊！烚羊咧，一般情況下無需吸噃。咁啊呢邊就已經煲咗水啦。嗱，呢煲水就滾啦，而家啊，果皮、白芷，呢啲檸檬框掉嚟呢邊嚇，呢度放幾片薑嚇，將啲肉粥、瑤柱呢啲放咗落去。我哋竹蔗馬蹄呢啲咧，一般情況下都唔食噶啦。都係照去嗰啲攞個清甜味，去嘅腥。咁蘿蔔呢啲唔使太急，煲到啲羊差唔多嘅時候，我哋再放。咁我哋冚翻蓋，有得佢煲。咁我哋呢度有得佢等佢滾，係滾起咗之後要滾20分鐘，等佢羊肉熟咗定型，佢啲骨未熟得晒嘅咁嘅情況下，咁你就得啦。佢哋咧一樣可以將嗰啲油啊咩咁逼出嚟，等佢去咗啲臊味。炒嘅方法就係呢個好處咧，就係能夠定到呢嚿肉嘅型咯，即係成嚿定咗佢哋再改咯。你斬得硬靚都好，佢收縮性唔同噶嘛。咁定咗型再斬咧，就肯定企理啲嘅。嗱，你嗰啲鑊細咧，就得閒就反佢，咁樣咧唔會話將啲羊肉出晒味嘅。10零20分鐘呢啲羊咧，咪要煲個零鐘先得嘅。主要係呢嚿厚身呢嚿熟咗，咁我哋就得啦，定咗型就得啦。咁未熟得晒嘅呢嚿，我哋就拎起佢啦，攤到我哋再改刀。嗱，咁一般咧就係2隻手指闊，咁樣啦，一嚿。就咁。即係羊啲皮好似黑啲。唔係黑嘅，羊皮係燒過，所以咧你就覺得佢黑。依骨嚟嘅下邊嗰啲，有少少大骨都唔緊要。好啦，呢啲斬咗佢得，骨頭。帶啲肉都係要入得厚咁大啦，煲埋仲縮一縮噶嘛。哇，好硬嘅肉，夠老。打邊爐啊或者咩咧，唔使話太老身嘅。呢煲湯咧就耍夠老身啲好啦。嗱，切好咗啦，估計咧要煲佢1個鐘頭零20分鐘左右啦。咁我哋1個鐘頭到就睇睇。咁我哋首先而家煲咗咁耐啦，啖湯出咗嚟啦。咁啊，將啲羊肉放落去。煲到呢啲要腍啊，下邊嗰啲嘢，嗰啲原料煲到佢爛都唔怕。45分鐘就放蘿蔔，估計1個鐘頭20分鐘到就可以有得食啦。先大火跟住較翻細火、細中火嚟煲，咁就 OK 啦。有個腐乳醬咯，今日唔用機打啦，懶得。一般係攞啲熟嘅炸嘅花生油，咁咧就諗住食幾多開幾多。汁咧就一般都唔好落啦呢啲，咁我哋落生油，咁我哋一般落啲砂糖，咁啊睇你中意嘅口味啦。如果你中意甜啲，落多少少好，跟半糖夠啦。用機打可以打得溶啲咁我哋一樣可以整爛佢，用啲匙羹就得啦。咁咧有啲人會加少少燒酒落去得嘅嗱，開好咗，嗱咁嘅稀結度你就 OK 啦。呢個咧就係最簡單嘅所謂嘅靈魂汁醬啦。煲咗45分鐘，我哋睇一睇佢嗱，睇佢好似好多油咁，我哋而家放啲蘿蔔落去即刻索晒啲油，啲湯更加清甜。半個鐘頭到20分鐘到 OK 啦，啲蘿蔔食起嚟又好食，湯又清甜。一齊落紅蘿蔔應該耐啲嘅本來，但係我哋為咗唔食咁腍，因為佢哋話中意食肥啲咁多咧，所以你就攞羊腩。如果你想瘦啲咁多咧，你就攞羊排相對嚟講，而家有得佢煲。如果你而家打邊爐嘅就而家都可以啦。
Later. 好啊，夠時間開煲。哎呀，哇，正啊正啊正！落幾粒鹽就 OK 啦，淡淡地唔好太鹹啊。點解唔一開波就搞咁咩咧？咁咪唔準咯，一開波就橋啊！怕油嘅就撇一撇啊！嗱，咁嘅試啖湯，呢啲湯就唔使睇都正到可能嗱，清湯羊，清湯羊，顧名思義啲湯咧就最正，特別冬天嘅時候真係飲翻碗，絕對你周身都暖粒粒，成晚都唔使驚隻腳凍。哇，甜到嗱，呢啲係純瘦嘅，我就反而唔咁中意。嗱，呢啲夾住唔得肥嘅，哦，企地最尾嘅時候滲翻幾粒杞子落去，爆晒汁，咩叫快樂？呢啲就叫快樂啊！呢個做法咧，最主要咧，你出嚟冇咩腥兇味，啖湯鮮味，啲肉夠腍，蘿蔔啊各方面配合得夠好。點解我中意放啲咁多肉粥咧？相對佢甜啲咁多，羅漢果啊或者蜜棗嗰啲就唔需要啦。有蘿蔔，有竹蔗，有馬蹄，男士女士都好，不妨多啲去食，因為呢樣嘢咧，佢係真係好滋補又唔燥熱。記得點讚關注哦！今日攝影師請我食飯，起碼可以食得落口。大哥有禮咯，400蚊6個菜，繼續發版啦今日。啊，成日都你搞我，今日我搞你啦，40蚊啊，3菜一湯，你搞掂佢。咁孤寒啊！對面啦，蔬菜啊，幾廿蚊食菜嘅，即係今次啊到我拋頭露面啦。番茄點賣啊？7蚊，買2、3個啦。唔中意咪買啦。兩個夠了。蘿蔔買1條。8塊5毛。一共8塊5啊？咁貴嘅咩啲蔬菜？整個番茄蛋，屋企有蛋。學你啊嘛，屋企有咩唔使買啊？有黃瓜，買青瓜。嗱，呢條有個。葱咧，葱幾塊錢葱喎，13個半。我買嗰啲都係上網篤下手指就到㗎啦。嗱，都買一條啦，一條夠唔夠煲湯？咁樣買呢條啊？這個3塊，這個2塊5。 2塊5好啊。剝皮。剝。咩魚平啊？鱸魚平。鯰魚係咩魚啊？魚腩平喎係嘛？玩魚腩幾多錢？大魚腩會唔會多骨啊？另一嚿。要嗰嚿。幾多錢啊？10蚊。好啦，10蚊買豬肉。簡單差唔多買豬展會唔會貴啲啊？10蚊豬展，唔知邊嚿打邊嚿。13個2，13啊！13，超啲啦，超啲。咁買一餐啦。哇！你嚟呢度啊，好似去咗泰國咁啊，乜都有，都唔係話市場咁簡單。你係識揀喎，你識嗌嚟呢度啊。Later. 嗱，翻嚟第一時間啦，洗米啊！呢啲先係家常做法，你嗰啲叫漂亮飯。煮飯。煮飯唔識急死全部英文嚟嘅你嗰個。快煮定咩啊？快煮啦，着咗噶啦。我唔知啊。係咪着咗噶啦？係咪得噶啦？你撳時間點樣啫？我着咗啦已經。停咗先。可能食得。咁啊，同我頭先一樣。可能食得，唔知啊。哦，佢唔斬喎。點解你可以唔斬嘅？先將啲肉飛水，我哋整個湯先。水滾啦，放花雕。感覺應該得嘅。嗱，水滾啦，煲湯啊。煲湯。係。搞我有煲。先落晒肉佢先。因為煲呢個紅蘿蔔粟米啊。紅蘿蔔粟米都要。省湯。咁啊，再有嚿蜜棗，啲水都要埋佢。唔要得啊？薑3片啦。咁啊，煲佢1個鐘多啲啦，因為嚿肉啊，一陣間留翻起身。今日預算有限啦，一陣間留翻起身再炒個餸啊。Later. 魚點整啊？我哋點食先得㗎？攞嚟煎咯，手啊！攞佢對半斬開佢，跟住切開一件厚薄均勻啦。跟住切開一片啦。但係佢啲骨係斜嘅喎。斜你按住斜嚟切都得㗎。屌你切係得開，件都係咁啊，得完。咁啊，用你嗰招重鹽法，唔使得唔得啊？唔使啊，洗下先。吸乾水啊！仲要吸乾水唔麻煩。有厚有薄，唔錯。旺晒落啲吸啊，上面冚一張落去。佢切唔斷啊，有啲。切唔斷啊，正即係話啲肉都切唔斷。唔係啊，佢啲嗱呢嚿嘢啊，佢切唔斷個打橫切。普通煮法仔，
好啦，唔係鹹嘅啦，撈核得啦，味落少啲咁多煎嘅你都生粉就得啦。得冇問題。夠唔夠先？眼立下應該夠。憑感覺啊，平時望你嗰啲感覺啊。 Later. 先炒少少蛋先，唔使好緊。有油啦入邊。唔關我。唔使落嘅。佢入邊有油喎。有油啲我哋。滑蛋，唔使鑊爆啲番茄，落圈油，爆得個香，爆嘅啲糯味，又冇糯味嘅，跟住倒埋呢啲係嘛？吹，多水好送飯，落少少鹽，多糖。本身咧要落嗰啲咩噶嘛沙士啊，冇沙士，落晒啲糖。冇味啊！哇，個半鐘啦，睇睇佢，哦，靚㗎係嘛？腳骨出嚟攤凍佢，咁啊切開佢，咁啊做下一個餸啦。Later. 先切咗佢，嗱變咗咁樣先，細火慢慢煎香。哇，香到你睇下，香到，哇出晒色啦！啤幾圈豉油。哇，幾香！搭少少蠔油，會唔會香啲啊？夠啦。Later. 燒嘢鑊落啲油，一隻隊青瓜落，唔係淨係咁炒先啦，一手一個，係咪㗎？呢啲咧落埋咯。呢啲食唔咁快樂嘅鐘頭整香佢先啊！青瓜點為之熟啊？青瓜30啫，啱冇嘅。落啲鹽先，夠香啦咩？而家咁啊，落呢個咯喎，一嘢倒晒肉落去，拋咗，識鬼拋，攞唔起身啦個鑊，好食得，猛鑊兼油啊！用手先排得整齊㗎嘛。用手邋遢啊！開咗火未㗎？開咗細火，呢嚿黐唔到。都話你定咗型，你先再反，揾間撩下爛晒，開到最大嘅。開最大，啲火啊，兩下窿咯會唔會？都會燶係唔係啊？你唔好搞，唔好害人。冷。你開最大咪仲拍得勁啲？係啊，而家我喐下佢啦，冇聽。黐成呢兩件黐嘅嘢。邊度黐車啊？呢兩件㗎啦。難添嘅，擠咗落去。擠得唔好啊！嗱，三菜一湯白飯任裝啊，得唔得啊？今日攝影師請我食飯，一個青瓜炒煲湯瘦肉，都好爽。呢個番茄蛋，夠甜啊，啱合後生啊。嗱呢件魚咁啊煎得靚，一定脆口。點講咧？肯定係一個好耐冇做嘢啊，或者咧就自細唔做嘢嘅人做出嚟嘅菜係咁上下㗎啦，係嘛？但都唔差，都係用心做，起碼可以食得落口，唔會好鹹，味道可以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智能化就喺呢度啦，永遠都唔會失業，你放心。過去就成日嚟㗎啦，今日就帶你見識下。以前啊，梗係睇啲大型設備啦，而家要睇下啲細型有冇先進啲設備玩下啊嘛。都好靚好薄嘅，而家呢啲就講句真啦，開大排檔咪啱用咯，細細台。有幾大嘅火力啊？有幾大火力啊？啊，你都唔知啊？放炭的，是不是啊？不是，這是燃氣的，無煙的。無煙的，呢啲咪啲機嚟啦，全部都嗰啲嗱刨機啊嗰啲咯。呢隻係咪燒蒸一齊噶？啊，烤的和蒸的一起來，是不是？這個是蒸飯的。我而家可以再燒或者什麼那種。這個是蒸飯。蒸飯呢啲比飯堂嗰度用咪一流。連續煎都係28秒一個。28秒一個，唔使打唔使剩嘅，就咁放落去得啦。係，放落去得啦。煎緊未㗎？而家開始，稍等。買台翻去煎蛋都唔使學啦，未得。
卡機啊，唔係啊，揀翻轉頭先啦。近時用嘅就蒸氣多㗎，而家呢隻可以燒氣嘅佢而家。佢熬啲近鯊魚骨湯類嗰啲黐底嗰啲就用呢隻鑊啦。呢啲而家就變咗咧，就係飯堂嘅用得多啦。早期就本來呢隻係精品嚟嘅，都叫做。而家新時代啊，你睇 AI 啲嘢，邊度要加水，邊度要咩，全部都睇得到。智能化就喺呢度啦。即係人都唔使請。唔係唔使請，監控設備啫。咖喱魚蛋，你係咪要啊？攞杯俾你啊！是紅豆沙嗎？是八宝粥，老板关注公众号。哦，我要關注公眾號啊，八寶粥啊，即係唔食啊？唔食啦，紅豆沙食。這種線上有做的嗎？我們是工廠，沒做，我們自己沒有做零售。沒做零售，沒有線上要攞貨先做得呢啲，係冇辦法啦。最呢鋪真係使錢。永遠都唔會失業嘅，放心。呢啲咁新嘅嘢我唔試，都未開鑊就試盞餃啊，食咗落去燒鵝爐啊，因為你唔翻條啊，我點整啊？點咁大頭顱翻去整啊？頭好暈埋，嗰度係晾乾㗎，風乾㗎。嗱呢啲係萬能爐啊，叫有陣時德國嗰隻可以蒸可以烤嘅，呢隻係燒嘅。90年代後期就已經好有啦，應該。德國燒咩啊？人哋燒其他燒烤肉燒咩？你係要燒我嘅咩？你試唔試啊？佢唔敢俾塊皮我，好韌。味道幾好，冰沙機啊，任啊任食啊。暫時未揾到太多，只不過有一兩樣嘢，我覺得家庭都可以用嘅。特別一部機可以切出丁絲粒片，炒菜機冇咩評價㗎，你唔需要鑊氣嗰陣時係幾好㗎，機械化代替人手，佢應該係食汁醬味多啲咯，我覺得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